喂，早晨，早晨啊，早最後晨嘅假期，啊！今日咧係佛誕啊，咁咧星期一添，你哋就要過嚟出街睇下嘢啦。呢個袋咧剩翻呢個 size，就改咗價㗎，2蚊啊！唔同嘅顏色就擺唔同嘅嘢，自己過嚟揀揀啦，靚料嘅。仲有吸濕大笨象，依然做緊特價12蚊，3個。洗衣袋啊，翻咗呢隻新嘅喎，呢隻新嘅咧係咁樣嘅。入邊又係分開3格你擺嘢嘅，依然係拉分拉鏈，成個抌落去洗。咁有2個款啦，有哈哈笑啦，同埋呢一隻款嘅啊。咁呢個款啊擺咩你自己揀啦，都係6蚊嘅啫，超香嘅，洗衫倒落去嘅柔順劑，9蚊一支。G 店有咩呢？一抽2卷嘅廚房紙9蚊，仲有一次性嘅。旅行拖鞋3蚊，淨得呢隻色嘅啫。咁你哋通常玩啲多卡輪嘅水咧，驚佢個唔夠力啊。嗱，你可以買一個呢個，咁框住咗佢個頸咧，你就玩得好方便啦。嗱，就咁用啦，呢個3蚊嘅啫，提水器。仲有呢個啦，輕便嘅拖板啦。咁呢個咧9蚊嘅，9蚊佢已經有一個棉俾你噶啦。咁如果你話我唔夠嘅喎，用完我要換噶嘛，啱。咁個代替品補充裝喺邊呢？補充裝下邊3蚊一條，咁你就可以順便揀埋啦。過嚟仲有呢個係72粒嘅洗衣珠，呢個45蚊嘅啫。仲有驗孕棒啦，攞唔攞到錢你都要靠佢話你知啦嚇。驗孕棒10蚊，呢個10個裝嘅0.03 45。果形啫，你嘅杯啦，啲蚊子仔自己會飛入去噶啦，25蚊。仲有呢一款磷病毒啊、腺病毒嗰啲都可以測到噶，呢隻19蚊。切熱器咧都仲有貨嘅19蚊，呢個係多功能嘅。風扇衫啦，嗱有袖嘅靚仔，咁啊自己安翻風扇落去啦。咁啊都有啲冇袖嘅背心，都係自己安風扇。一樣價錢嘅啫，129蚊。下邊仲有，即係咁嘅款啦吓，你隨手攞一個得噶啦，風扇喺後邊。下邊仲有3合1嘅檢測劑，呢個9蚊。檢測棒。仲有呢個就10合1嘅19蚊。坐墊啦，19蚊。你哋成日揾嗰張啊，好軟熟啊呢個。同埋呢一個凳，呢一隻25蚊。有呢隻色同埋藍色，兩隻色都好靚啊，25蚊。A 鋪啦，大個嘅，呢個係裝被袋，就喺度攞一個得噶啦，9蚊。仲有呢款嘅保溫袋，個底咁闊噶，靚仔，呢個5蚊。仲有呢一款啦，呢款都係5蚊嘅啫。減壓公仔，如果你有3個小朋友，你就要買3隻色啦。費事佢爭啦，係咪啊？唔同顏色，俾翻邊一個小朋友啦嚇，佢碾死佢都好啦。嗱，呢啲9蚊一隻，過嚟仲有呢個自動遮19蚊，都仲有口罩，我哋口罩翻咗白色啦、淺藍啦，都係19蚊，30個獨立包裝。區門口啦，4件套10蚊。仲有呢款嘅特大洗衣袋啦，5蚊。仲有車仔，有唔同嘅顏色嘅，慢慢過嚟揀啊，都係9蚊。嗱，呢啲膠箱係裝你啲心愛嘅公仔啊，可以嚇。佢嘅 size 咧寫咗喺度噶啦，19、40，高就係21。咁呢隻49蚊。咁有啲細少少嘅，有隻細少少嘅，呢隻27乘12再乘22咧就29蚊。咁有呢款啦，呢款就高身，可以擺3行，27乘12 36高嘅，啊呢隻咧39，都係39蚊，啊呢度有價錢噶啦。咁過嚟啦，仲有，咦有隻細少少嘅，原來呢個有隻細少少嘅 ，size 就係19、32同埋23，呢隻都係39蚊嘅。好啦，嚟到文具部啦，原來佢都有2蚊嗰隻嘅拉鏈袋啊，2蚊4隻顏色。嗰
咁佢仲有呢度咧有一沓嘅花佬嘅，花佬一沓咧就有12個嘅，係一塊筷子攝埋去嘅，咁5蚊嘅啫。咁另外仲有一款咧係成個袋咁嘅，成個袋咁，佢有8樓嘅，有8樓嘅，佢一袋都係12個，都係5蚊。同埋呢隻啦，拉鏈係好值錢嘅，我講咗啦嗬。呢個有2個拉鏈嘅，咁呢個咧係 A4 size 嘅喎，顏色咧真係好靚啊，都係5蚊一個。過嚟呢邊，呢度呢隻筆，呢個係啦可以擦嘅原子筆嚟㗎，呢隻係。咁有2款公仔啦，自己過嚟揀啦，一盒咧就12支。呢個啦，俾埋樣板你睇啦，呢個13色嘅，25蚊。睇個盒。呢個係丙黑筆，馬克筆嚟嘅。咁仲有呢隻咧就雙頭嘅，呢個就雙頭嘅，一個粗身一個幼嘴嘅嚇。咁呢個就29蚊。2層總共30色。係啦，呢隻係30色嘅。過嚟仲款喎，依啊嘛。下底仲有呢款我哋不嬲都賣緊嘅，呢係36色29蚊，我哋不嬲都賣緊呢隻嘅。過嚟仲有呢個啦，可以洗得嘅馬克筆啦嚇，呢隻整污糟都洗得嘅，49蚊。嗱，呢隻49蚊有64色㗎嚇。簿仔啦，卡通嘅簿仔啦 ，PC9 啦，咕嚕麵啦 ，Melody 啦，嗱呢啲都係9蚊一本。仲有小朋友用㗎啦，呢隻蠟筆係可以擦嘅，就12蚊。咁呢一隻咧9蚊嘅咧就唔可以擦㗎嚇，9蚊。好啦，50位就翻齊貨㗎啦。呢一個位置喺邊度啊？唔講得50位，肯定美妝鋪啦。呢個咧就27號鋪嘅。咁我哋翻咗洗頭水啦。嗱，洗頭水係白色㗎，記住嚇，65蚊。咁橙色蓋咧就護髮素㗎嚇。咁啊樽裝都係65蚊㗎啦嚇。補充裝都翻咗，補充裝就49蚊。護髮素橙色。咁啊，白色當然係洗頭水啦，有個樽就買呢包得噶啦，可以慳翻啲。韓國嘅直髮洗頭水啊，防甩髮嘅呢個49蚊。仲有啊，男士嘅沖涼啦，呢個運動型都得，清爽啊，呢個夏天最啱用啊。呢隻39，仲有呢個洗頭嘅29蚊。呢隻款都係沖涼嘅嚇，呢隻款都係沖涼嘅。呢隻款就29蚊。咁大 N 嘅洗頭水啦，49啦，咁佢都有佢嗰支村民嘅，村民都有嘅，都係49蚊嘅。洗完頭就用佢咯。咁都有澳洲嘅生薑洗頭水，25蚊。同埋呢隻啊，呢隻黑豆啊，如果你話你有啲白頭髮啦，其實黑色就係護色噶啦，即係將你啲頭髮可以慢慢洗翻黑嘅。呢隻啊，雪芙蘭呢個35蚊。咁仲有隻控油嘅，都係35蚊。嗱，老瑤薑我哋不嬲都好賣嘅，呢個49蚊。仲有呢隻泰國嘅29蚊生薑洗頭水。呢隻都係直髮嘅，啊，你話有少少藥性㗎佢嚇。嗱，45蚊洗頭水嚟嘅。咁啊護髮素就係呢隻噶啦，啊，都係45蚊嘅，兩隻都係。仲有泡泡嘅沐浴露啦，有紫味啦，25蚊。仲有呢款啦，呢無添加嘅呢啲溫和嘅皮膚啱用嘅，沖涼嘅 BB 都得。嗱，呢隻就洗頭水啦，洗頭水就45蚊 Beyond 嘅。咁啊馬油都有啦，馬油嘅洗頭水啦，呢個啦，呢個沖涼啦，沖涼護髮素啊。咁啊仲有洗頭，你睇清楚個字喎嚇，因為佢成個系列都係29蚊一支嘅啫。小朋友沖涼啦，29。洗頭啊，呢個洗頭，呢個係泡泡沖涼洗面都得嘅女士嚇，呢個批准嘅35蚊。咁啊仲有其他卡通嘅啦，呢啲29蚊一支啦，小朋友嘅。仲有呢個45蚊洗頭水，咁佢嘅護髮素咧都係45蚊嘅。仲有 CP1 嘅薑嘅洗頭水啦，咁啊薑嘅護髮素啦，睇翻個字就 OK 啦。呢啲39蚊一支，呢隻45蚊洗頭水，佢有兩隻系列啊，過嚟自己睇埋啦，都係洗頭水嚟嘅。呢隻係有光澤嘅紫紫地嗰隻。嗱，咖啡因啊，邊個頭髮甩得多可以過嚟試下呢個，呢個係超值嘅，1/3價錢嘅咋，我哋賣35蚊。呢隻黑髮再生啊，
又冇令你啲頭髮又冇咁易斷嘅呢隻。嗱，佢係呢個女士啊，嚇。咁咧呢隻就男士嘅。咁你呢啲咧就59蚊一支。仲有呢隻嗱，英國好出名嘅呢隻防脫髮洗頭水75蚊。咁上邊我哋咧都有啲育髮嘅50位啦，179。咁佢都有個補充裝嘅喎，你用完唔好抌個樽就買翻個補充裝倒翻落去，149蚊。咁啊，仲有呢個，如果你覺得頭痕咧，你可以試下呢個，呢個改善到你頭皮啊嗰啲嘅，呢隻75蚊。咁有兩隻款，補充裝75嘅。咁仲有呢個啦，嗱，支裝嘅就係呢個啦，85蚊啦。嗱，支裝就係呢個啦，藍色同粉紅色啦。咁仲有你話有啲係搽嘅，洗完頭搽上去嘅呢個無香料嘅，爽啲嘅，呢隻49。咁有呢隻有金嘅香味嘅，即係橙啦，49蚊，都一樣價錢噶啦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啦，呢個防脫髮噴霧啊，59蚊嚇，都有呢隻咯，定型水咁嘅，呢隻都係59蚊，都係噴落頭度嘅，育髮嘅嚇，呢啲都係育髮嘅。咁啊，仲有呢隻都係育髮嘅，呢隻貓尿99蚊。咁啊，Freon 嘅精華啦，護髮油嚟嘅55，素絲度噶啦，呢個係亮膚乳嚟嘅20蚊。咁都仲有佢嘅精華水啦，呢個都係30蚊嘅啫嚇，就係呢隻。咁有化妝水 ，Lancome 嘅化妝水我哋不嬲都做嘛，25蚊。咁仲有呢個啦，小黑瓶啦，呢個係修復抗老嘅，呢個搽皮膚嘅25蚊。咁都有呢一款啊，呢一款去黑眼圈嘅可以，小黑瓶都係啊咁樣嘅，搽眼嘅。眼袋啊嗰啲都啱噶啦，褪黑色素嘅。仲有呢個啦，35係咪？係啊，呢個35蚊。仲有呢個修護保濕嘅面霜啊，呢個帶去旅行方便，呢啲19蚊啊咁樣。仲有呢一隻啦，呢一隻就係琉璃，呢隻係可以嚟搽眼同埋唇嘅霜嚟嘅，呢隻25蚊，25蚊都係素絲度噶嚇。素絲度仲有呢個啦，紅腰子精華、紅腰果精華啦，呢個25蚊。咁我哋都有佢嘅紅腰子呢個素絲度嘅眼霜，咁 L'Oreal 嘅眼霜我哋都有嘅，都係賣素絲度呢隻就19蚊啦 ，L'Oreal 呢隻就賣15蚊嘅，都係眼霜嚟。嚟到25號鋪嘅美妝部，哇！呢個冰川嘅噴面啊，應該真係好爽啊！我一陣都要噴佢啦。嗱，呢個超值嘅15蚊嘅啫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啦，緊緻卸妝膏啦，呢一隻。79蚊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卸妝水，呢個係可以去埋黑頭嘅，呢個胡蘿蔔嘅95蚊。咁仲有孖裝嘅，有啲人中意用卸妝油嘅，尤其是眼啊、唇啊都係用油去卸妝嘅。呢個係孖裝嚟嘅，169蚊韓國嘅。咁就卸妝棉啦，我哋卸妝棉呢個一捆都係大卷裝嚟嘅，29蚊，佢係一格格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啲啦，有啲人中意用啲大塊嘅，大塊就係呢隻。都係25蚊嘅，咁啊有啲人就用細塊嘅，我知啊，因為有啲人中意細塊啊，可以方便自己隻手一搽就可以甩啦。咁呢隻就孖裝2盒嘅細塊嘅棉，咁呢隻就15蚊有2盒。過嚟我哋有一隻靚嘢喎，我呢隻靚嘢咧就係有機嘅棉啊，呢隻有機嘅棉咧超值㗎，5蚊一包 ，BB 都用得嘅。嗱呢個長廊咧，之前有人問咗我啊，佢話按摩梳啊。好梳齒嘅梳啊，佢就方便洗頭用啊！呢個按摩梳超值啊，9蚊，即係有刷有梳咯。咁仲有呢個收納盒啦，超抵啊！呢啲我話俾你聽，呢啲咧裝啲嘢唔會整爛嘅，仲有條繩可以穿住做手繩嘅添。呢個3蚊，女士嘅一次性內褲啦。嗱個碼數喺呢度睇喎嚇，記得啦，睇翻自己碼數。呢個係偏細少少嘅，咁啊10蚊一袋有5條啦。雨衣嗱呢隻唔係用一次嘅，呢隻可以再用翻嘅，9蚊一件。洗面嘅巾啦，去旅行方面啦，唔使帶毛巾都得，就用呢個洗面。嗱呢一個咧有50張嘅9蚊。
仲有收納袋呢個5蚊，呢個好好裝嘢㗎，裝啲濕碎嘢一流啊，冇得輸。一樓5號鋪，嗱呢個係方形嘅水樽，咁有粉藍色同埋有紫色，5蚊一個，呢個好用，我都有一隻。仲有水豚嘅水樽啦，15蚊，咁呢個你係可以勾喺個背囊度啊、書包度都得嘅。咁啊，佢仲有其他顏色啦，啊自己過嚟揀噶啦，公仔都會有唔同嘅分別，好靚噶。過嚟仲有呢個醬油紙蒸嘢都得嘅，5蚊一沓。仲有呢個，有時用剩嘅奶啊，或者用剩嘅果醬啊啲嘢咧，都倒落呢度擺喺雪櫃都得。呢隻5蚊，因為玻璃有時擺啲酸嘅嘢最好嘅。仲有呢隻水樽，玻璃嘅水樽5蚊。呢個量杯方形嘅，啊，佢最多係120ml嘅啫。咁你有時整嘢食啦，用幾多你自己就因到啦。9蚊嘅，仲有呢隻杯仔都係，佢呢隻杯都係最多都係60ml，都係9蚊。圓形嘅3安士嘅都係9蚊。過嚟啦，西餐用嘅倒醬不鏽鋼啦，有時你攞嚟慶熱都得嘅，9蚊。咁仲有呢個米酒碗啦，10蚊。我呢個新翻喎，呢個掛牆嘅卸妝架嚟嘅，咁啊掛埋牆嘅，有配件俾埋你噶啦，黐埋去嘅，10蚊。哇，水豚嘅不鏽鋼盤304鋼嘅呢隻9蚊。仲有漏斗啦，漏落個樽度啊，倒嘢落去啦，闊口嘅呢隻9蚊。仲有呢個咧係可以隔渣嘅添，呢個3蚊。上面仲有呢隻盒調味盒，呢個9蚊嘅啫，隨手攞盒都得噶啦。仲有擺廚房咧，可以用呢個啊，擺刀啊、羹啊，用開嘅嘢就直接插翻落去就搞掂啦。呢個啊15蚊。1樓1號鋪上到嚟1樓啦，我好快。肉簾15蚊，咁佢都有呢啲扣嘅，咁啊一扣15蚊。咁如果你話唔中意呢啲扣咧，你可以選擇呢啲嘅，呢啲靚仔嘅15蚊。咁啊仲有掛衫啦，或者掛嘢啦，呢個你就勾喺度，咁你又可以掛幾個衣架啦。今日着邊件衫可以掛定晒喺度，呢個都係9蚊，就喺呢一度攞得啦。咁仲有洗冷氣機嘅冷氣套裝啦，呢個都係9蚊，同埋呢個驅鳥彩帶啊，呢個5蚊一卷，5蚊一卷。過嚟呢邊有眼部按摩嗰個，咁樣掃嘅啊，咁樣掃，呢一座9蚊一隻。仲有呢個5爪金龍，我中意呢啲，呢個咧係可以愛嚟畫背嘅，自己畫到嘅，其實啲輕便嘅位咧係做到嘅，呢啲都係9蚊。後邊呢度仲可以呃呢啲穴位嘅，啊，咁呢個一物兩用嘅按摩梳啦，梳頭嘅9蚊。呢度仲有隻多用途嘅吸藥刀啦，咁啊，仲吸藥盒，咁呢個仲可以壓粉嘅添啊，啊，我哋小馬哥哥話呢個可以壓粉嘅添，15蚊呢個超值噶啦。仲有呢啲按摩梳，你中意按邊個位都得嘅呢啲，咁啊呢個又可以按下雞髀位啦。呢度咧又可以按下眼都得嘅，呢個多用途嘅9蚊。仲有呢個八爪魚嘅，呢個八爪魚咧有大有細嘅，有大有細嘅，有好似差唔多，有大有細，呢啲都係愛嚟按摩嘅頭啊，咁都可以噶。嗱呢隻都係9蚊。調味罐啦，呢個撳掣佢就會倒出嚟嘅啦，呢隻9蚊，靚仔嘅。咁有一隻係筆嘅，筆呢隻扭出嚟就筆。呢隻就5蚊，玻璃喎，小心啲喎。仲有油壺，擠油壺5蚊。仲有呢款靚嘅調味罌啦，撳蓋有羹俾你嘅，就筆。呢隻都係9蚊，玻璃嘅。有呢隻玻璃嘅油壺啦，自動開合嘅，一倒咁佢自己會開嘅啦個蓋。呢隻19蚊，都係玻璃嘅。有呢隻噴嘅，裝油一般都用玻璃㗎，我哋呢隻噴嘅咧就25蚊。今日介紹係咁多啦，快啲過嚟啦！喂，點啊？今日係咪好得閒啊？係咪冇埞去啊？去邊啊？電子特賣城啊，嚟數嘢。喂，嗱，開始天氣熱啦，冰感扇79蚊把，
5段風速，長按綠燈着咗冰感。嗱，咁呢個4000mAh電都可以玩到大概，如果你風速嚟計咧，大概都玩到2至6個鐘嘅。咁冰感冇得講㗎，嗱，一開冰感咧，個零鐘就冇㗎啦嚇。咁啊79蚊一把，只得白色。嗱，再想勁啲，芭蕉熊貓129，非常正，2段風速，仲有個 turbo， 撳住聽下 turbo， 非常犀利，2個顏色，白色、黑色啊！喂，仲有依把一定要介紹啦，好多人揀喎。迷你高速，咁就長按開機啦。咁我哋都寫咗啦，2秒開機，逐下撳，由20去到100。我哋聽下把聲先。嗱，100聽唔聽到？啊，吹得喐㗎嚇。咁有咩顏色啊？3個顏色，有綠色、有米色同埋我呢個紫色啊。咁啊，只需要59蚊把啫。喂，輕巧又方便，熱嘅擺喺個手袋一流出啊！擺啲啦，暫時3隻，但係陸續69蚊加強版會係喺星期二會到或者星期三到，留意我哋 Facebook 啊，記住啊！喂，講到頭先我嗰把已經係超強勁嘅熊貓，咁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個大風葉嘅139，一樣2個風速，長按加住 turbo， 嗱非常之正啊！呢啲啊139 2個顏色，紫色同埋白色啊，咁有興趣過嚟呢邊啊 F99係啦 F99， 咁好啦，琴日翻咗咧有2隻新嘢到咗噶啦 ，F95D， 咁就賣緊69蚊嘅2顏色。嗱，基本上話，喂，咪又係傳統嘢，梗係唔同啦。咩傳統嘢？每年都有更新少少改咗啲嘅。第一電量會襟用啲啦，風速會強啲啦，咁都係噶啦，一樣用翻18650電嗰啲嘅，咁同埋會比以前靜咗啲，風速係 OK 嘅嚇。咁2個顏色有黑色同埋呢個我哋嘅湖水綠啦嚇。咁好啦，仲有小朋友點搞啊？個個揦住佢都要涼啊，係咪先？整把29蚊，細把嘅。咁啊，非常之正嘅呢個，咁啊都係3段風速，啊俾小朋友吹一流啊，自己等佢自己揸住唔使啊，爸爸媽媽，哇又開埋風扇俾佢用啊，咁就3顏色，有粉紅色、綠色同埋呢個紫色啊。嗱，咁有興趣買芭蕉嘅風扇啦，可以嚟我哋呢個產品區嗰度就揾到佢哋噶啦嚇。咁同埋仲有啦，小愛等緊你哋嚟噶啦，嗱即刻開機，喂唔該，打開風扇啊！咁啊 OK 噶啦嚇，咁啊呢個只需要賣239啫嚇，咁仲有我哋呢個臭氧機啦，咁啊同埋呢個過濾清新器啦。嗱，咁喺小型房間或者洗手間，尤其是我哋呢煲煙咧，又驚俾人話咧，走去廁所咧啱晒用噶啦。咁啊189蚊，咁另外有 filter 賣噶嚇，如果驚話咩嘅，可以買呢個49蚊個 filter 啫嚇 OK 啊，好吸塵機15蚊一個。迷你吸塵機仔啊，愛嚟吸下啲窿罅罅，非常之正啊，15蚊啊，咁啊快啲過嚟啦嚇！